riddle 即係謎語咧就唔啱啦。仲有冇同學想舉手試答？佢哋喺度做咩嘢？你答佢一次啦。嗱，你就試下啦，咩字啊？A 字頭嘅，A 字頭邊個字先啊？你試試呢個咧？呢個咧就 airplane 係飛機，佢哋做緊飛機，哇！佢哋做緊飛機得唔得？唔得。好啦，riddle 都好嘅，佢哋咧就係去緊旅行，坐飛機，你話坐飛機啦，係咪呢個做咩先？好啦，正確答案第一。好，正確答案。佢哋咧去旅行啊，去旅行。聽邊個？玩遊戲玩咩遊戲啊？猜謎語係啦，猜謎語啊，ask each other riddles， 咁猜謎語，咁riddles 嗰隻謎語啦。如果估中嘅謎語嘅話咧，就要付幾多錢啊？50蚊，係咪真係50蚊啊？又話100蚊嘅，點解又100蚊又50蚊有咩分別啊？有冇人話俾我聽啊？點解又100蚊又50蚊嘅？你講。係啦，哇！呢個同學咧已經知道晒裏邊嘅內容講咩啦。即係如果個老師估唔中答案嘅話咧，就要賠個科學家咧就50蚊，就輸50蚊。如果個科學家估唔中個答案嘅話咧，就要輸100蚊。好啦，而家呢個問題啊，點解佢哋咁嘅咧？為什麼 ？Why？ 點解一個要賠100，一個要賠50？喺裏邊揾唔到個字解釋到點解？係啦，因為咧個老師話咧，科學家咧係聰明啲嘅，聰明個字咧應該咧就叻啊！科學家梗係叻過老師㗎啦，咁個老師咁講啦咁所以咧就嗰個錢咧大家唔同嘅。好啦，既然個錢係唔同嘅話咧，原來呢個老師求其問個問題，佢自己都唔識答嘅，你覺得譬如話有20隻手、30隻腳，係咩動物啊？咁樣唔識喎，個科學家話究竟咩動物亂作㗎？我都唔識我賠50蚊俾你啦。咦，你哋有冇答過啊？有是但啦，又係你啦Boy asking each other riddles， 啱喎，又中啦Pass the time 就即係打發啲時間。They decided to pass the time by asking each other riddles。咁大家咧就係猜謎語嚟過日神啦咁樣。A 咧係 A 啫If the teacher doesn't know the answer to the riddle, he has to pay the scientist $50。好嘢，又中嗱。嗰個科學家唔識答題目，就俾100蚊個老師。個老師唔識答題目，就俾翻幾多錢個科學家？50蚊。到最後，嗰個科學家俾咗幾多錢個老師啊？50蚊。嗱，你個科學家輸咗俾100蚊，個老師都俾翻50蚊，就最終咁咪俾咗50蚊個老師咯，係嘛？所以咧嗱，呢句嘢咧 ，in the end 咧就係最終最後咧個科學家蝕咗50蚊，明唔明啊 ？Statement， 哇！呢個字可能深啲咁樣啊 ！Statement 即係句子咁解，可以講埋。咦？呢個同學未舉過手呢啲第一次舉手。嗱，如果我解個題目俾你啦，What statement is not mentioned in the story？ 邊一句係冇講過？Dog 咧就 The teacher is a very clever man。中啊，就係正確嘅答案真係 D， 呢個攞呢個好嘢中。嗱，成個故事咧都冇講到咧，就係老師好聰明。OK， 我哋淨係覺得咧就係。
係加鹽加醋，點樣加鹽加醋咧？或者用雅字咧咁咧就你可以咧就係 I find the story very interesting， 係咪加咗個字啊？呢啲咧就做 adjective咁好多嘅同學加呢個字啦如果叻啲嘅同學咧 ，extremely 哇極之咁解呢個犀唔犀利呢個Yes，I find the story extremely interesting。哇，極之咧有趣咁樣。你點解有趣啊？講個原因嚟聽，你講。呢個同學覺得非常之好啦。佢話咧，因為個老師咧就係好聰明落到呢個咁嘅計仔咧。嚟呢個科學家嘅錢，哇！最後係你又講下。因為嗰兩個人都唔夠我聰明。嗰兩個人都唔夠我哋聰明。答案咪就係 monster 咯，咁簡單。答案真係 monster。係喎，哇！呢個好有創意，真係犀利到無比啊！點解咧？佢話咧，其實個答案咧好容易解釋嘅啫。其實個科學家話幾日隻手嘅臂咁樣啦，答案咧就係 monster。怪獸中咗個答案啦，所以咧佢覺得呢個 story interesting 嘅咁解呢個咧同學咧太過叻太過叻咧就係個答案咧就唔屬於嗰啲咁嘅大路嘢如果大家咧去考試嘅時候咧，通常都答啲大路嘢。邊叫大路嘢咧？就係你覺得咧呢個故事好有趣咁呢個咁嘅教師咧用呢個計仔咧就係賺咗50蚊，哇！真係我睇個故事之後，你有咩感覺啊？覺得好開心，咁就已經30字㗎啦。OK， 你點解有趣啊？講個原因嚟聽，你講。呢個同學覺得非常之好啦。佢話咧，因為個老師咧就係好聰明。落到呢個咁嘅計仔咧，嚟呢個科學家嘅錢，哇！最後係你又講下。因為嗰兩個人都唔夠我聰明。嗰兩個人都唔夠我哋聰明。答案咪就係 monster 咯，咁簡單。答案真係 monster。係喎，哇！呢個好有創意，真係犀利到無比啊！點解咧？佢話咧，其實個答案咧好容易解釋嘅啫，其實個科學家話幾日隻手嘅臂。所以咧，佢覺得呢個 story interesting 嘅咁解呢個咧同學咧太過叻太過叻咧就係個答案咧就唔屬於嗰啲咁嘅大路嘢如果大家咧去考試嘅時候咧，通常都答啲大路嘢。邊叫大路嘢咧？就係你覺得咧呢個故事好有趣咁呢個咁嘅教師咧用呢個計仔咧就係賺咗50蚊，哇！真係〜我睇個故事之後，你有咩感覺啊？覺得好開心，咁就已經30字㗎啦。OK， 我咁多年嘅教學經驗，話俾我聽，呢個同學咧本來咧想一個字都唔寫嘅，但佢寫咗7個字，冇交8卷，咁於是咧佢就唔係最低分嗰個。呢個同學你睇睇，哇！佢係用料，都唔知料到啲乜嘢因為我未睇嘛，點知料啲咩嘢出嚟咧？你啦，我覺得邊個叻啲啊？嗰個歌詞嗰個叻啲啦，係咪？係咪歌詞個叻啲啊？各位同學。當你咧去考呢個試嘅時候，你打算咧個字都唔寫㗎啦，千祈唔好。你咧最壞打算將嗰個題目抄10次，咁個老師見到有啲字寫咗落去喎都盡咗啲力喎，有啲墨水分都好過你交白嘅，知唔知啊？OK， 第二咧，你睇嗰篇文裏邊
啲題目裏邊有啲咩字可以用得着嘅，就用翻。OK。嗱，你睇下題目裏邊有啲乜嘢字你可以用得着嘅，你用翻嘅。第三就係你用